VY，你識唔識揸電單車啊？我唔識啊，但係我爸爸識，佢每日都會揸電單車載我㗎。哇，好羨慕你啊！坐電單車吹風好舒服㗎。坐電單車嘅時候一定要記得戴安全帽啊！安全帽可以保護頭部嘅安全，呢個好緊要㗎。非常好，等我努力學識揸電單車，第日就可以載你周圍去啦。好啊！電單車嘅手語係咩嘢呢？電單車，電單車。下星期一手語見，拜拜。